好，Hello，大家好，咁啊又係我 Jordan 啊，咁啊同大家講一講啲地產嘅消息，係啦，今日咧就留意到單新聞咧，就係《經濟日報》嘅，咁啊講現時樓價嗰個指數係啦，咁啊升咗今年嘅高位。通常咧講樓市嗰個指數，我哋會睇 CCL 先嘅。咁 CCL 係咩咧？係中原城市領先指數，係啦。咁基本上就係攞呢個嚟做一個指標先嘅，係啦。咁升到幾多咧？去到而家現時為止咧，就升到145啦，係啦。咁今年低位咧就130幾咗緊啦，3月中低位升到而家係講緊全年係升咗大概4.5%咗緊啦，係啦。咁11月尾嗰個禮拜咧就兩週合共升咗1.38%，係啦，一個禮拜升咗個幾 percent 啦。咁其實都係幾誇張，係啦。咁啊反映現時嘅市啊，其實都好似係普遍向好。係啦，咁再睇翻 CCL 個圖咧，其實已經係形成咗個底部啦，圓底係啦。咁究竟現時係即係嗰個環境啊，將來嚟緊出年，又或者近期，佢基本上係個市係升啊，定係依家只不過係一個小陽春？跟住就會再跌咧咁樣，冇人知，但係有幾個數字可以大家都參考下嘅。即係第一就係呢個 CCL 啦，咁其實大家如果有玩過股票啊，學過少少技術分析係啦，其實都知嘅。咁通常我哋睇陰陽燭之外，就會睇所謂有冇底部啦，又或者有冇頂部咁樣啦個市。咁而家地產市咧，係有個底部，好明顯已經出咗嚟㗎啦。OK，咁但係亦都有另外一個講法。如果從基本因素去分析嘅話，會唔會係因為年尾啦，有啲人賺多咗錢，跟住去獎勵自己買下樓，而令到個市又好啲咧咁樣樣嚇。但係無論如何啦，其實嗰個證據就係3月中到而家其實都係升嘅，仲要係全年係升咗4-5%。係啦，咁對比前2年咧，確實係今年係好好嘅。OK，好啦，咁數字就CCL 第一啦，第二就係睇個供求係啦。咁今年咧，其實落成量新樓落成量全年咧講緊都係幾千係啦，都唔過1萬宗嚇。咁往年咧其實係過萬嘅嚇。咁即係講緊私樓啊。咁所以咧，其實供求嗰方面咧，成日都講啊，即係香港係可以好容易人為咁去控制嗰個樓宇供應量一少嘅時候咁啲價咪升咯咁因為呢2年其實都係跌市啊嘛，咁跌市咁啲發展商啊、政府啊都識做嘅一定係會撳低嗰個供應量啦咁好容易咧，政府就賣地少啲咯，少啲賣地咯，咁而發展商就唔起咯收埋啲地盤咯，收埋啲地咯，係啦。唔開工咯，啲工人咁供應就自然少噶啦，係啦。咁所以其實呢個供應量其實好容易睇得到，其實發展商同政府都係想做啲嘢令到個市好啲咁樣咯，係啦。咁而睇翻嗰個消耗量啦，其實每年都有即係都有7萬8萬宗嘅新樓同埋二手樓嘅消耗量。咁今年已經消耗咗，如果一手樓啊，大概咧2萬宗嘅，係啦。咁而二手咧就大概39000宗，係啦。咁預計全年可以消耗到78000個單位，係啦，一二手加埋咁所以如果你話今年只係起1萬都唔夠嘅時候，係啦，咁其實好容易消耗晒。雖然雖則話而家貨尾係多嘅，係啦，貨尾可能講緊如果一手樓貨尾可能都有10萬夥，係啦。咁但係如果你唔供應嘅話，齋消耗咁其實都好快消耗得晒嘅，係啦。咁所以你話個市升定跌，又或者而家係咪一個適合買樓嘅時機咧？確實都係嘅，係啦。咁至少就係話你有一個息路
有個市場有個訊息就係升緊啦咁樣樣。咁但係都係嗰句啦，我就即係少少 agent 係啦，就唔需要講什麼大話。我自己睇到嘅嘢就係可升可跌嘅個市係啦。究竟而家係即係邁向呢一個嘅下一個高峰係啦，定係原來只不過係一個小嘅陽春係啦，個時間就會繼續跌落去咧咁樣樣。咁如果你問我會覺得升多少少嘅嚇，咁但係會唔會話瘋狂地升咧？又未必喎。係啦，咁但係無論如何啦，咁而家睇到實際嗰個嘅數據，其實都係傾向個市升會比較多少少嘅，係啦。咁所以而家揾定盤都啱㗎啦嚇，睇定樓咁樣樣嚇，咁有興趣可以揾細佬我啦，係啦，我叫 Jordan，係啦，咁係一個持牌嘅 agent。好嗱，今日咧都係會講幾個盤嘅報價啦。咁之前講過屯門碼頭區嗰幾個私人樓宇，咁今次就會講一講都係屯門碼頭區嘅居屋係啦。咁有3個好重要嘅屋苑，居屋苑第一就兆山苑，第二就係兆禧苑，第三咧就係近海嘅悅湖山莊。係啦，咁3個都係居屋嚟嘅，係啦，咁而且啲價格咧又唔算話十分之貴，係啦，咁都嗰個交投都好活躍嘅。OK， 好，咁第一個兆山苑講一講嗰個嘅租價先，租盤。咁而家租盤咧，兆山苑最平咧就講緊係2房，係啦，咁546尺，講緊係11,500蚊。OK。咁其實如果呢一個價呢一個尺數咧，屯門區嚟講咧都抵喎，因為546尺講緊2房，其實係一個幾大嘅尺數嚟㗎啦。OK， 跟住就23K 咁樣啦，係啦。好，跟住就到買賣盤啦。咁而家兆山苑最平嘅買賣盤放盤就係咩咧？就係546尺2房，講緊係340萬啊，340萬。係啦，咁6000幾蚊尺，其實抵嘅。咁當然啦，就唔係好樓層嚟嘅，係啦，係低嘅樓層。OK，咁但係如果以呢一個價嚟講，300零萬係啦，咁基本上上車盤嘅價錢咯，係啦。好啦，跟住咧就去到都係300零萬咁樣啦。之後係啦，咁而家兆山盤都多房盤嘅，係啦。好，跟住下個屋苑咧就係呢個兆禧苑，係啦。咁兆禧苑咧就幾特別嘅，佢有啲座數高層咧係會睇到個靚海景嘅喎，係啦。好啦，咁講一講嗰個嘅租盤先嗱。咁兆山苑由1房去到2房嘅，係啦。咁主打就細間隔，係啦。OK，咁1房而家最平咧講緊咧係唔使1萬蚊喎，9600蚊租盤。OK， 係啦，大概338尺，係啦，9600蚊都幾好啊，係啊。好，咁跟住咧就到2房，係啦，2房講緊415尺咧就係做緊12000蚊，12000蚊。OK， 好，跟住講一講呢一個嘅放盤啦。兆禧苑放盤係啦，咁而家最平嗰個放盤咧係講緊1房338尺，係啦，咁就係275萬，係啦，275萬幾抵啊！如果200幾萬有個屯門嘅碼頭嘅盤，係啦，兆禧苑嗱。咁特別一提兆禧苑而家係幾好炒嘅，係啦，有一個炒嘅概念，因為嚟緊屯門碼頭會有呢一個嘅屯馬線嘅南延線，係啦，屯門南站咧就 exactly 起響呢一個兆禧苑隔離啊。OK， 即係話將來其實咧兆禧苑咧住兆禧苑嘅人咧一出門口，可能行1分鐘或者2分鐘就可以搭呢一個嘅所謂屯馬線，跟住去市區翻工又得，或者翻大陸亦可，係啦。咁所以其實就非常之交通便利，係啦。咁而家啲客價咧基本上都炒緊噶啦，係啦。兆禧苑啊 ，OK， 好，咁記住咯，275萬啊，338尺1房單位，好大啊呢個。
OK，跟住就二房。二房最平咧係講緊340萬啦，340萬嚇，363尺二房單位小戲院。OK，好，跟住就大概都係咁啦，300零萬咁樣啦，係啦，就普遍都唔過400萬，係啦，小戲院呢個。跟住最尾就講月湖山莊。咁月湖山莊咧就有部分係睇到海景嘅，因為佢係依海而建嘅，係啦。咁當然都好多係內園景，係啦。咁因為佢座數多嚇，咁由二房去到三房都有嘅，係啦。二房就有分大細二房咁樣咯嚇。OK，咁睇租盤先，係啦。咁而家月湖山莊最平嘅租盤兩房係講緊12,000蚊，係啦，12,000蚊，484尺嘅。係啦，404尺，咁啊冇三房嘅租盤嘅。OK，好，跟住睇呢一個嘅放盤。月湖山莊而家最平嗰個放盤就係嚟自二房嘅一個二房，431尺，講緊係342萬，342萬。OK，咁8,000蚊尺做緊啦，係啦。好，跟住咧就去到三房最平嘅放盤，最平嘅三房咧係講緊咧係592尺，咁啊做緊470萬。OK，咁呢個三房嚟講就唔算貴啊，因為係8,000蚊一尺，係啦。好，今日講到係咁多，下次再見，唔該晒。